唔講啊，你都可能感覺到今年嘅冬天唔單止乾啊，而且仲零舍燥熱添。燥一多咧就好傷我哋嘅豬肺仔㗎，所以我哋喺溫補嘅同時係唔可以太燥㗎喎。咁小丁跟住落嚟介紹嘅呢4款湯水搭配，你就要識得煲起身啦。第一款就係呢個太子參沙參肉粥搭配，呢個湯健脾脾補氣氣，而且驅寒又潤燥。小朋友成日喐嚟喐去出汗比較多啊，煲呢個湯嚟飲都係好啱㗎。第二款就係呢個海椰皇雪梨乾海底椰肉粥搭配啦。立冬過後啊，啲皮膚嘴唇都變到掹掹緊，一拗咧就幾條白色嘅痕啊！而且呢個口乾乾，飲多嘅水都止唔住，就可以用呢個搭配煲嚟潤一潤啦。而且啲海椰皇煲湯真係好香㗎。第三款就係呢個霸王花南北杏搭配啦。天氣一凍啊，就成日走去燒烤，個肚仔咧啲嘢又積住喎，爆石工程又困難，咁呢個搭配咧就一定要識得煲起身啦，清潤又通腸。最後一款就係呢個鹹橄欖石蠔海底椰搭配啦。平時捱夜多啊，出邊有風大塵大喎，個喉嚨仔都頂唔順沙沙地啊，咁呢個時候鹹橄欖就好好用啦。呢個搭配你就要識得煲起身啦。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